行李就放喺度先啦喎。太仔哥哥，你唔好咁唔開心啦，好嘛？真係好對唔住啊！傻啦，都唔關你事嘅。雖然係啫，但我真係估唔到佢搞成咁。麗莎。I am sorry， 我瞓前先至翻嚟。我頭先去咗買住印住麗莎個樣嘅 T 恤啊，你睇下。不過啲布啊，似乎爭少少咁喎。個樣似你多啲。全日個女子格鬥錦標賽好快開始，究竟呢個連勝嘅紀錄可唔可以保持呢？有請我哋嘅王者麗莎高嘉。錦標賽初賽開始啦！亨兒啊，你快啲提起精神啦！我都知道冇見20年嘅老豆咁樣對你嘅打擊會好大啊！但係我覺得受到最大打擊嘅人應該係高踭鞋先至啱啊！我聽日就要出場比賽噶啦，就算係少少嘅支持都好啦。我希望你聽日可以嚟睇下我啊！我一定會盡我全力去應付比賽。爸爸嘅事，我真係好對唔住啊！喂，麗莎，高踭鞋嘅事我都好擔心，但係都冇辦法噶，你唔好咁唔開心啦。阿珍啊，我都明嘅，不過雖然我明，雖然呢個死人頭啊！衰佬，你係個男人嚟噶嘛？做男人點可以好似你而家咁死狗噶？你究竟知唔知高踭鞋佢打呢場比賽為邊個啊？如果你仲係咁嘅話，佢一定會輸噶！你究竟點做人大佬嘅？你自己諗下啦！大佬，冇錯係喎，我係麗莎嘅大佬嚟嘅，我絕對唔可以咁頹廢。冇錯啦！有啊！冇問題嘅，我感覺到佢咧有一股強勁嘅鬥志。咁就好啦，你睇下我用咗100蚊買高踭鞋贏噶。高踭鞋嘅賠率咧係6，而對方嘅賠率係4，即係話咧佢哋兩個實力係非常之接近，所以我擔心高踭鞋佢未必咁容易會贏到對方喎。齊低佢啊，高踭鞋！hold 住先，嗰啲咩嚟噶？唔係啊嘛，仲要加埋啲嘢落去。呢啲係遊戲規則嚟嘅，為咗要同今日比賽嘅對手實力方面唔會相差得太過遠。所以就喺佢嘅身上加啲元塊。呢度舉行嘅比賽雖然亦係運動，但係目的係賭博。如果有一方面嘅實力太強，咁賭博就冇咩意思啦。所以就有咗啲限制。就算係任何人，只要加咗元塊，動作都會受障礙。哇，咁就弊啦！我老婆仲落咗重注買到贏添㗎，聽講買咗好多錢㗎。唔係啊嘛，嗰個係女人，我仲以為佢係隻怪獸嚟添啊！唔會有問題嘅，面對呢個咁嘅對手，麗莎可以贏嘅。今次呢一場專業嘅另類格鬥公開錦標賽嘅其中一位選手，喜馬拉雅嘅選手已經登記咗入住酒店。係咩？另外，自由參加嘅初賽選手嚟齊晒，佢哋而家已經集齊喺拉斯維加斯。麥斯會嘅卡門兄弟店。佢哋兩個應該係以自由選手嘅身份嚟參加，即係嚟咗拉斯維加斯。你仲唔快啲查啊？係，但係我有啲唔明，乜麥斯會嘅選手真係咁得人驚咩？阿媽少爺同 Michael 少爺嘅實力，我諗面對啲乜嘢選手都唔使驚啊。唔可以輕敵嘅。你諗嘢實在太簡單啦。點解你會咁講呢？ Michael 同阿媽冇錯係有好強嘅實力，但係佢哋兩個始終喺溫室長大，而卡門兄弟就好似野生動物咁樣長大，所以野性好大嘅。就算佢哋兩個質素一樣，打起上嚟都冇佢哋咁瘋狂。如果可以嘅話，我真係唔想阿 Mark 同埋 Michael 佢哋出賽。其實諗落都覺得幾好笑。如果以血統嚟講，佢哋4個全部都係有老闆你嘅遺傳。收聲啊！我嘅仔女就只有 Michael、阿 Mark 同埋麗莎佢哋3個，其他全部唔要，全部唔要啊！不過就係為咗咁樣，我先至特登去非洲嗰度揾太仔翻嚟嘅。高踭鞋好嘢啊！記住整個大車輪翻到個乜似人形啦！好嘢！佢就係當年被遺棄喺非洲亞歷山大嘅另一個仔，哼，一定有啲斤兩。
太好啦，係咁我都失陪啦，我有事走先。如果有興趣嘅，我哋可以做朋友啊。我有個提議，為咗表示我嘅友善，不如我請你哋食餐飯。咁點好意思？唔好客氣啊！我都係因為麗莎，所以贏咗咁多錢，我咪請你哋食飯。唔好意思啊！喂，你冇咁奀皮啦，好唔好啊？你好似好中意同我玩咁喎。睇嚟佢哋兩個好似已經做咗好朋友喎，但係芝芝吉佢平時除咗太仔之外，都未試過同啲外人玩得咁埋嘅。見你咁得意，我就同你玩下。即係你對唔住啊！喂，你盲噶，唔帶眼啊你！使唔使咁惡啊？我咪同你道咗歉咯。道咗歉，傻仔你究竟知唔知我係邊個啊？我就係今次呢場啊專業格鬥錦標專程邀請嚟嘅喜馬拉雅山代表選手啦，我叫做布特拉瑪。原來佢都係呢場錦標賽嘅選手喎！哎呀弊啦，呢條友好似飲醉咗啊！喂，好亂嚟喎！你同我聽清楚啊，唔好再得罪我卡門啊！算數啦，我睇你都應該停手噶啦。太仔，哇，做咩啊？呢班人究竟係咩人嚟㗎？佢哋應該係由外國嚟㗎，佢哋係參加呢場格鬥錦標賽嘅人，好快就舉行啊，聽日啫嘛。係咩？聽日咋？唔好意思啊！唉，頭先開心得滯，飲多咗2杯啊，而且仲食咗2樣好鬼賤嘅臭豆腐。臭豆腐啊！咩臭豆腐？好臭啊！喂，老兄，再唔行快啲就揾唔到佢哋㗎啦。係啦，行緊咯。先生啊，你跌咗本《三級成人雜誌》啊！就算點都好啦，我都要以太仔派格鬥家嘅名義喺聽日嘅比賽突圍。唉 ，Honey 啊，呢度係 hotel 嚟㗎，唔使打掃㗎，唞下啦。不過咧唔做嘅嘢硬係唔安樂咁嘅。睇你個樣好似有啲嘢煩緊咁喎。機器啊！究竟啊仲要揾幾耐先係揾到佢哋啊？有咩理由啊？到而家仲未揾到卡門兄弟佢哋嘅下落啊？佢哋兩個一定係嚟咗拉斯維加斯噶啦！仲有啊，佢哋今次嚟嘅目的咧，一定係想傷害我嗰2個寶貝仔啦！冇錯，一定係啊！點都好啊，無論用咩手段，都要揾佢哋出嚟，然後先下手為強，搞掂佢哋，快啲！係聽到未？係無論如何啊，我一定要想辦法，我係絕對唔可以俾卡門兄弟嘅陰謀得逞嘅，所以我一定要想盡辦法。係啦，已經冇辦法啦，所以我唯有要出動呢一張最後嘅王牌，但係會唔會成功呢？就要睇聽日先知啦。各位朋友，我而家宣布第3屆嘅專業另類格鬥公開錦標賽嘅賽正式開始。好啦，睇嚟今次呢場格鬥錦標賽，激氣啊！啲對手個個都咁勁嘅，究竟今次我有冇機會突圍而出呢？突發性急尿啊！好急啊！好急啊！做乜開幕禮會啲咁嘅白痴喺度？